家好，我係3號張寶儀。我覺得今年嘅香港小姐好幸運，因為會有一位香港先生同佢一齊擔任親善大使。而我當然希望成為呢位幸運兒啦。多謝。Hello， 咁知道你同你個初戀男朋友都拍咗7年拖啦，咁你會唔會驚佢有7年之癢呢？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嘅大家以為係會出現嘅事情，但係我覺得喺我嘅身上，我係一個特別嘅女仔，我覺得唔會出現呢件事嘅。多謝。好，thank you。都姐，我哋最想就係睇你着泳裝嘅，但係你成日都着羽絨嗰下衰啊嘛。我驚我着泳裝你哋會噴血啊嘛。即係驚到啊！咩驚到啫？嗱，既係泳裝環節，又係問答環節，不過咧對嘅咧就係其他人啊。咁啊，而家咧首先請啲佳麗咧着泳裝出嚟，哇個背景咧夏日氣氛，帶佢哋嘅青春活力咧展示喺大家嘅面前。我哋有請咁多位佳麗。每年我最期待夏天放暑假，一家人可以團聚。我覺得就係屋企人嘅愛，教識我點樣愛同包容身邊唔同嘅人。Hello， 寶儀。Hello Bob。你好。你好。阿 Bob 唔好開口，因為呢次你做主角啊。好啊，發達啦。寶儀，委屈下你啦，你就嚟同阿 Bob 結婚。哇，發達。但係咧，佢係有樓有狗有錢揸手，但係咧就斗零唔肯俾老婆嘅。你點樣勸到佢將層樓加埋你個名落去咧？哇！你又想啊，真係咧。我同你結得婚，我都係知道。我覺得你都係睇做咗你嘅屋企有好多條件。你想講乜嘢？咩話？你想講咩話？冷靜少少，好冇？你慢慢講。你開始。冇，我想知道點解唔可以加我個名落去你層樓度？層樓我自己供嘅，首期我俾，供咗咁多年，你唔係想加你個名㗎？但係你做個好男人都係要養家㗎嘛，你都係要照顧埋你老婆。哇！但係養大到咁樣嫁俾你咁難為都唔加個名落去都唔得。喂，咁我自己個戶口有幾千萬喺度啦，唔通又分埋俾你啊？咁如果係就梗係好啦。咁貪心嘅咩你？你中意我啲錢啊你？咁梗係唔係中意你個人啊？我中意你個人有賺錢能力。咁就我幾千萬送一分俾你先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嘅話都好㗎，我都會非常歡迎。你真係發夢啊你！俾掌聲啊！好，多謝晒。台下呢一班嘉賓咧已經準備緊啲合約啦，想同我哋簽約咯。我交俾叻哥同阿 Bob 啦。係啦，啊，真係睇下佢哋揸住晒啲合約，究竟會同邊位靚女簽咧嚇？先嚟第一份嘅合約啦，就係 Benjamin 袁偉豪嘅真人地獄體驗式旅遊節目女主持。Benjamin，請問你會揀邊一位？我選擇係3號 Bowie 嘅。3號 Bowie，請記前一步啊！點解咧？嚇，原因。因為佢去過好多個地方啦，亦都攀山涉水都冇問題。不過我都想問一問，如果有個節目咧要你好多時間都冇得沖涼啊、洗面落妝啊，咁點算啊？我以前都去過 Outward Bound 啊，喺英國去過 Duke of Edinburgh，所以我都成日都唔沖涼嘅。不過我會用一啲唔需要洗沖水嘅一啲清潔用品咯，所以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其實我成日都唔沖涼嘅。唔該。估唔到你哋一對。3號啊，張寶儀。3號張寶儀係佢張寶儀啊！你好啊，嗱，如果咧公司咧其實就好錫你啦，咁俾個機會做旅遊節目，但係去一個地方就叫敍利亞，你會以咩主題或者係咩 message 希望可以節目帶出嚟咧？我覺得喺嗰度因為有好多嘅戰亂啦，我覺得係要用翻一個俾大家睇到嗰度嘅人打仗，但係仍然係有好多嘅愛，仍然係有好多希望喺裏面嘅。所以我覺得係可以用一個比較親民少少，亦都係對當地嚟講係一個比較現實嘅一個反應。好啊，希望將來可以同你一齊做一個宣揚愛嘅節目啊 ！Very good， 恭喜晒！真係好似好夾檔咁喎嚇。跟住落嚟咧就係頒發第一個獎項啦，就係友誼小姐。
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都有請啊友誼小姐嘅頒獎嘉賓係上屆友誼小姐林海欣小姐啊。好啊！嗱，其實喺之前咧，佢哋喺10人每人1人1票已經選出咗友誼小姐，所以友誼小姐咧，2016香港小姐競選決賽友誼小姐係3號張寶儀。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6 Miss Friendship is number 3 Po Yi Chang。3號張寶儀，芳齡24歲，係一位產品經理，志向係過一個燦爛有價值嘅人生。哇！俾多啲嘅掌聲啊！恭喜晒3號嘅張寶儀，亦都喺度唔該晒我哋嘅頒獎嘉賓林海欣小姐 ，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晒。